見到嗰棵樹，我見到你啊！呢個有隻螢火蟲，嗰度我上面啱啱有隻細聲啲，細聲啲啦。手聲。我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唔好咁大聲啦！我嚇走啊！你咁樣好大聲啊！好重啊！好重啊！呢度隻，呢度隻，呢度隻。我嚟啊！日日見邊度啊？重慶特工隊。你畫上下日本動畫啲咁樣。邊個有紅燈啊？邊個有紅燈啊？後面個船揸船嗰個師傅。家有紅燈啊！乜嘢？爸爸嗰個鏡頭。喺我頭度，喺我頭度。唔好理佢，冇嘢㗎，唔會搞人㗎。呢個唔會嘅。哇，好勁喎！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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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。佢閃到咧，以為係自己隻眼嗰陣時，嗰啲殘影。佢有雞嗰度肚嗰度。媽咪你拍拍佢。點解你咁中國嗰啲啊，哎你聰明。你會用 iPhone？係咪嘛？我係聖誕樹啊！或者頭頂嗰度有個，呢度有。我嗰度嗰棵樹都好多嚟啊！見到一個啊！哇！呢啲嘢有紅色啊！係啊，引咗過嚟啊，個樹丫，好靚啊！各位見唔見到螢火蟲啊？呢度一隻螢火蟲。係啊，好喎。嗰啲蟲咧係香港睇到好多得幾粒㗎。香港就梗係啦。香港睇唔到啊！哇！翻去啦！我哋一要掉頭咯，我哋一睇。我哋唔使掉頭㗎。喂，喺呢度啊！係啊，一層波係啊。 3點鐘翻去嗰度好多啊！好傷口啊！頭頂有啊，喺個盤罩住咗而家。哇，好多啊！好多入咗嚟，好多入咗嚟。好正，好正啊，好靚啊！而家12點方向有好多啊！哇，好多啊，好閃12點啊！方向有好多啊！好閃啊！好勁喎，真係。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哇，呢度好多。哇！呢棵樹都有好好多。誇張喎，佢誇張得多喎。呢棵樹有嘅，係啊。呢度都有粒啊，發俾你睇。呢度。呢度爸爸嗰度。去捉佢嘅，佢幫咁細聲啲，唔可以而家。點解你兩個調咗位嘅？啱啱唔係坐隔離咁樣樣。我哋啲時間我哋翻去啦，Go Go！咁佢自發啦，長壽佢長發。咁你而家嗰個係咪 iPhone 嚟？係我 iPhone 7。咩嚟㗎？呢個嚟嘅？係 iPhone 幾啊？個光咯。影唔影到啊？你聽下。好威揚㗎！我見影影到啊，見。咁威揚嘅嘢，我 send 咗俾你嘅，芭比。一陣間先，翻到酒店先。坐低。我冇。係啊，我哋一月翻去，睇下翻去嗰時會唔會有啲見到啲人。嗯。